大家好，又係時候同大家睇下港股嘅最新情況啦。咁睇翻香港股市嚟講咧，喺星期三咧，即係長假期之後咧，就明顯做好嘅。咁見到個恒指方面嚟講咧，都逼近翻22,000點嘅水平。咁值得留意嘅地方咧，就係成交量方面啦。咁喺星期三嘅時間咧，接近有900億嘅成交。咁似乎咧就係有啲新嘅資金咧係入咗股市度。咁呢一次嚟講嘅話，個升浪咧似乎係有一個比較上明顯啲嘅就係突破喺度啦。咁睇翻個市嚟講啦，經過星期三嘅比較明顯上升之後咧，去到星期四嘅時候咧，就見到有翻少少個回吐出現翻。咁但係個跌幅就唔係太過顯著嘅啫。咁睇翻啲股份嘅表現嚟講嘅話咧，咁見到禮拜四咧明顯就中移動方面係做翻好嘅。咁啊見到個股價方面上翻77蚊樓上嘅水平啦。咁啊同之前估計，譬如話可能個三網融合概念咧，都相信係有啲關係喺度。咁睇下嚟緊方面咧，中移動會唔會進一步突破咧，帶動翻個市咧突破22,000呢個阻力位啦。咁睇翻個外圍嘅情況嚟講咧，咁見到美股方面咧，就星期三晚嘅時間咧就出現翻呢個回吐㗎。咁見到個道指方面，由於上唔到係1點啦，反而跌翻轉頭啦，落翻去10,800幾點嘅水平。咁啊出現翻近期比較上大少少嘅跌幅。咁但係整體上嚟講，我諗美股方面咧都係橫行整固啦。然之後咧再睇下會唔會就突破翻11,000點呢個嘅阻力位啦。咁啊值得留意就係話咧美國方面咧財長蓋特納咧突然之間咧就訪問北京。咁啊，今日嚟講咧，就喺北京，而家就同北京方面一啲領導人開緊會。咁啊，市場係關注咧，會唔會係同個人民幣升值有關啦？咁所以一般估計咧，可能嚟緊方面咧，兩個國家啲主要嘅官員啊、領導人開完會之後咧，唔排除咧可能公布一啲同人民幣嚟緊個表現或者升值有關嘅消息出嚟。咁啊，市場都係炒緊呢一類嘅人民幣升值嘅憧憬啦。咁所以如果真係嚟緊人民幣升值嘅話咧，相信一啲相關嘅股份咧都會係有個比較明顯嘅升幅喺度嘅。咁人民幣升值嘅話咧，有啲咩股份會受惠咧？咁通常就係講緊一啲咧係以收人民幣為主嘅公司啦，譬如話電信股啦、公路股啦，又或者咧係以外幣做債務結算嘅公司，譬如話好似啲航空股咁樣。咁受惠嘅股份嚟講咧，當然就係呢個出口股啦。咁同時間嚟講咧，可能喺石油股方面咧，由於佢哋都係用翻呢個嘅美元方面嚟做嗰個交易貨幣啦，所以亦都會有機會係受害嘅。咁所以變咗嚟緊方面咧，都係有啲受害股同埋啲受惠股啦。咁睇下究竟最終咧兩個國家佢哋開完會之後嘅公佈係啲乜嘢啦？咁亦都係今日市場嘅焦點嚟嘅。咁我諗睇翻嗰個整體上嘅大環境啦，由於即係近期咧就見到港股方面資金又明顯增加啦，所以我相信最終嚟講呢個市都係進一步會向上尋頂㗎啦。咁由於而家係個月頭嘅關係啦，咁通常如果月頭咧個股市升得太過急咧，反而係不利下半個月或者月內股市嘅表現㗎。咁所以一般嚟講嘅話咧，喺月頭嚟講個市反為有啲橫行整固咧，反而更加有利後市嘅表現啦。咁整體上嚟講，我諗恒指第一個阻力位就22,000呢個水平啦。咁突破到嘅話咧，就可以試翻咧舊年嘅高位，大約就23,000點呢個嘅高位啦。咁而國企指數方面嚟講嘅話咧，亦都係啦。如果嚟緊方面咧係突破翻譬如13,000點呢個嘅阻力位之後咧，下一個比較上個高位或者阻力位咧就喺翻14,000點嘅水平嚟嘅。咁我諗整體上嚟講嘅話咧，後市繼續都係有機會反覆尋頂。咁但係短期少少睇咧係有個整固係比較上有利嘅。咁大家可以留意翻。咁今日講嘅嘢係咁多啦。